咁又輪到2026年屬豬嘅朋友嘅運程係點樣呢？咁其實咧就係有貴人送寶藏俾你啊，不過身旁咧有小人有少少破損嘅。今年咧你有兩大吉星咧，但係呢個寶貴嘅機會同庇佑你啊，有三火嘅凶星就虎視眈眈啊，想嚟使啲錢啊，惹啲麻煩啊。咁成大關鍵咧係你點樣利用呢個貴人嘅助力，係守住你自己個荷包啊！咁我哋有雙貴人星嘅護航嘅，玉貴同埋天德嘅。玉貴咧亦都係珍貴如玉嘅機遇星啦，會帶嚟一啲難得而賺錢嘅機會同埋貴人嘅扶持嘅。而月德星咧係溫和嘅女性貴人星啊，能夠咧逢凶化吉，尤其係你遇到困難咧係會有人出手幫助嘅。今年特別要留意自己咧，係有好多新嘅機會啦，尤其係長輩、上司、客人啊。可以俾一啲實質嘅嘢咧，令到你打通你嘅任督二脈而過關㗎。咁多啲參加咧有質素嘅社交嘅活動，容易遇到咧能夠帶挈你更上一層樓嘅貴人嘅。今年咧你好似去尋寶咁啊，咁誒有兩張嘅黃牌，一張係玉貴，同埋一張係月德啊。哇！呢兩張護身符咧，其實可以幫你咧係防凶化吉嘅。只不過咧，你就要喺支出之上咧，同埋使錢方面咧要留意下啦。咁因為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哋有破財嘅三重奏係死符、小耗同埋劫煞星嘅。咁啊，死符亦都可以主爭鬥啊、健康嘅問題啊，容易因為是非衝突咧或者身體不適咧係破財嘅。而小耗咧係小破財星，會有好多無謂嘅使費或者買咗嘢之後後悔嘅，或者係突然其來嘅損失，好似咧俾人打劫啊之類啦，意外嘅使費或者投資嘅失手嘅。咁加密貨幣咧就要特別小心啦嚇。咁今年咧係絕對要避免高風險嘅投機嘅，更加係唔好借錢俾人或者做擔保人啦。制定嘅預算強制自己咧每月咧要儲幾多錢係為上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咯，我哋要學一隻好似松鼠咁，松鼠咧係揾到食物咧係會儲存60%嘅，儲60%嘅嚇。咁亦都注意我哋咧飲食嘅作息咧，要去一啲唔好咁擠迫嘅地方啦，減少咧受俾人傳染風險嘅。咁啊檢查下身體啊，同埋特別係有血管方面嘅問題嗰啲咧要搞清楚啦。屬豬咧今年咧個生存法則咧就係我哋可以借助玉貴星啊，係開呢個財路啊，有月德星幫你防凶化吉啦。咁憑着謹慎嘅好健康係最好啦。咁積極把握咧呢個貴人咧帶嚟嘅機會啦，但係對於投資啊大額嘅消費咧要額外審慎同埋小心啦。記住咧財不入急門啊！身體健康方面咧係革命嘅本錢啊！今年特別要注意兩身嘅，遇到小病小痛嘅時候咧要立即處理，唔好拖啦。人際關係方面咧少理閒事啦，避免咧與人發生衝突嘅。多啲接觸咧正能量嘅人同埋事啊，等個月德星咧發揮最大嘅作用啦。咁你係一隻非常之精明嘅豬啦，每做一個決定或者踏出一步嘅時候咧，你都要好仔細咁睇一睇咧前面有冇危險嘅，有冇陷阱啊。記住啊，好運咧係需要你主動咧去把握嘅，但係同時咧要步步為營啊，咁你就可以穩中求勝啊。咁以上就係2026年屬豬嘅12生肖運程啦。咁大家如果有咩唔明白，可以聯絡我，我會為大家打開你嘅如意輪啦，等你咧事事更加順利嘅。